Hello，我係阿 Vic。今日我同大家咧就做呢一個 sunflower 向日葵。咁我哋咧喺呢一個花裏邊嘅刺繡咧，我哋會首先咧就做呢個 sunflower 嘅中間心啦。咁我哋就會用 satin stitch 嘅。咁之後咧就會做呢個 French knot 啦。咁就係外邊嘅。咁另外咧即係呢個花心啦，同埋呢一個啦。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做咗個花環先嘅，個環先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做呢個花瓣，同埋跟住咧就會做葉同埋呢啲小款嘅。咁好啦，首先咧我就會咧整理咗啲線嘅，因為啲線咧佢本身咧佢好長㗎，咁我哋咧我就會將佢咧分一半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咧翹翻上去呢度嘅個紙卡嗰度，跟翻個號數嚟分顏色嘅。咁你等間用嘅時候咧就會比較上方便啲啦。同埋每一次咧，我哋條線咧都唔會太長啦，咁就大約係半隻手臂咁長到就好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而家咧整理好啲線啦。咁我咧首先咧，我哋會用呢個6號色啦，就係呢個深啡色，會做呢個花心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攞一條出嚟啦。咁一條裏邊咧繡花線咧，我哋會係有6小條嘅。咁我哋咧就會分3條出嚟，今次做呢個花心。咁攞呢個線嘅時候咧，你要逐條攞，唔好一次過喎，一次過咧佢好容易打棘嘅。咁同埋我哋攞線嘅時候，通常咧就咁樣向上攞，咁佢就咧亦都會即打棘嘅機會少啲咯。咁我哋將佢擺翻埋一齊啦。我而家穿針啦，穿針咧我哋先掃平佢啦，對接撳住。見到少少啡色嘅時候就唔好打開晒個手指喎，啲咁少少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個針放入去，咁我哋就打穿個針噶啦。咁我嚟而家打結，好咁嗱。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會做呢個向日葵嘅花心啦。向日葵嘅花心咧，我哋會做咧係橫呢一個先嘅，我哋會做呢個 satin stitch 啦。咁我哋起針咧個裂喺上邊啦，之後咧我哋就做2個細針啦，2個細嘅 back stitch。好啦，咁我會由咧中間開始做起嘅。咁呢一個咧做呢個 satin stitch 嘅時候咧，就全部咧都係要平衡咁樣咧打橫嘅，就唔好斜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會頭先咁剪咗個結佢啦，咁所以咧做完之後係冇呢個結喺個底同埋面嗰度嘅。好啦，打橫啦，平衡咁樣做嘅。
記住做刺繡咧，唔需要拉太大力嘅。我哋咧，你見到條線到咗布面咧，咁我哋就停㗎喇。咁呢個 satin stitch 咧，我哋會做得好密針嘅，即係中間唔會有空罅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完下邊啦，咁而家咧就向上半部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做完花心呢部分啦。咁咧，我哋咧，因為陣間咧周邊咧，我哋會有一啲 French knot 咧喺側邊嘅，咁所以我收針咧就喺側邊呢度收2個細針就 OK 啦。好，記住收完2個細針咧，就會上返嚟布面度啦，拉起佢剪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會做咧周邊嗰啲嘅花蕊啦，即係呢一部分啦。咁佢會係淺啡色啲嘅，咁我哋咧就用3條線啦。好啦，今次我哋做呢個 French knot 咧，我哋會做1回捲嘅，即係為一翹一下。咁好啦，我哋喺呢度開始啦。好啦，呢度上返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剪個結咧，記住咧，我哋係拉起佢，用把鉸剪咧係彎嘅，彎嗰個咧就向下，咁樣貼住塊布剪咗佢，咁佢就會貼咧就冇咗個結㗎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做 French knot 啦 ，French knot 最緊要呢度放咗落去一個結。咁佢會因為有少少咧，會係遮住嗰個頭先我哋做嗰個花心嘅，同埋咧佢哋之間咧就唔可以有任何嘅空間啦，即係話你做完之後咧唔會見到布嘅部分嘅。咁首先咧，我會做貼住頭先個花心咧，我就會做第一個圈咯，沿住佢做一個圈。咁你唔需要諗咧佢幾多粒嘅，總之你就要即係貼啦。咁同埋咧，最緊要咧做個 French knot 咧，唔好拉得太緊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你都好明顯見到一粒粒嘅，同埋拉嘅時候咧都係啦。嗱，你見到嗰條線到咗去個布面，佢成為一個結咧，你就停啦，就唔需要再拉大力啲，因為咁樣咧嗰個結咧就會太細粒啦，同埋咧會冇咗個立體感。咁所以咧，你記住，你見到佢到咗個布面咧，你就停啦。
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會喺兩粒嘅中間啦，就會做一粒咁樣。喺第二層嘅時候，咁你可以咧唔使話好齊整嘅，有少少亂中有序都可以嘅。咁同樣咧，佢哋之間咧就唔可以有任何嘅空間啦。唔好話做完之後咧，見到一粒粒個 French knot 之間咧會見到個布嘅，係見到我哋咧會係遮晒嘅。你望住等太陽嗰個向日葵啦，咁佢都係咧有啲細細嘅花蕊嘅。好啦，呢一粒咧就最後一粒啦。嗱，做完咧，佢成個花心咧都係大約係圓圓地咁嘅形狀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收針啦。收針咧，我哋可以喺咧啲 French knot 嘅之間嗰度咧上嚟落去。咁咧都係做兩個細針嘅，但係咧要好似 back stitch 咁樣翻轉頭嘅。好啦，上返嚟，好拉起佢旁邊嗰條剪。咁好啦，當你做完一部分嘅 stitch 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咧嗰塊布咧係會有少少鬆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會拉返緊佢啦，唔好俾佢咁鬆咧嚟到做刺繡嘅。甚至乎咧，就用個螺絲批輕輕拉緊少少，嗱，咁樣先可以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做埋呢一朵。
好啦，頭先我哋嗰個淺啡色咧，我哋剩翻3條噶嘛，咁剩翻3條咧，我哋都會咧係咧分開佢，等佢咧啲線咧就唔好打棘咁樣，跟住先至再夾翻埋一齊，再穿線。